好，咁我哋講例題之前咧，我哋要認識一個好重要嘅技巧。我哋呢度有兩幅圖啦，我哋睇左邊嗰幅圖先嚇。左邊嗰幅圖你見到有兩個三角形嘅，咁你見到呢兩個三角形咧，佢哋有呢條邊係 common 嘅。咁我哋可以當呢條邊係個 base 啦。咁即使話呢兩個三角形咧，佢哋個 base 係一樣嚇。咁呢種情況咧，我哋稱之為 same base 嚇。咁我哋就睇睇佢哋嗰個 height 咯嚇。我哋用藍色虛線代表啦。呢個矮啲個三角形嘅 height 啦，呢個係高啲個三角形嘅 height 嚇。咁我不如用 H1 同 H2 代表啦嚇。H1 同埋 H2。咁個原理好簡單啦。既然佢哋個 base 係一樣啦，咁我哋點樣判斷佢哋個 area 嘅比例咧？咁其實就睇翻佢哋個 height 嘅比例啦。即係我哋咁樣講啦，area ratio 咧，其實就係跟翻個 height 嘅 ratio 啊，即係 H1 比 H2。咁我假設啦，H1 係30 cm 啦，H1 係30 cm，H2 係20 cm。咁即係個比例就係30比20啊，30比20咧就即係化簡咗就3比2。好，我哋睇睇隔離嗰幅圖咯嚇，右手邊嗰幅圖咁呢度咧，我哋見到有兩個三角形嘅即係黃色呢個三角形啦，仲有綠色呢個三角形啦。咁我哋可以嘗試畫翻佢哋嗰個 height 嘅嚇。咁你見到呢兩個三角形咧，佢哋最高點係一樣即係呢一點。我哋喺最高嘅點咧，畫翻條垂直線落去咁你見到咧，其實佢哋個 height 係一樣，因為最高點一樣。呢兩個三角形咧，佢哋個 height 係一樣我哋呢種情況咧，我哋就叫做 same height 啦same height 既然佢哋個 height 係一樣咧，我哋就留意咧佢哋個 base 咁我當佢哋個 base 咧係 B1 同 B2 啦mark 咗喺幅圖度啦好，咁我哋舉一個例子啦，譬如 B1 係2 cm 啦B2 係5 cm 咯。好啦，既然佢哋個 height 一樣啦，咁變咗嗰個 area ratio 咧就會跟翻嗰個 base 嘅 ratio 啦area ratio 咧就即係 B1 比 B2 啦咁喺呢一個情況嚟講啦，即係2比5啦，係嘛？2 cm 比5 cm。好，咁我哋總結啦。如果係 same base 咧，第一個 case 啦咁個 area ratio 咧就會跟翻個 height 嘅 ratio。如果係 same height 嘅話咧，area ratio 就會跟翻個 base 嘅 ratio 嘅。咁我哋做題目咧就主動留意呢兩種情況咯。咁呢一題 example 咧就會用到頭先所講嗰啲技巧嘅。好，咁首先做數基本習慣先，我哋 mark 翻題目俾我哋嗰啲資料先啦。D 係 midpoint of AB 啦。咁呢度我哋要強調翻個比例啦咁即係個比例係1比1，我咁樣 mark 低啦好啦，跟住下一句啦，AE 比 EC 咧係1比3嘅咁我又 mark 翻個比例喺幅圖度。另外 DE 比 EF 啦係2比3咯，2比3嘅比例啦。咁我哋要主動留意頭先我哋提到咧有啲三角形咧會係個 base 唔一樣啦，但係個 height 係一樣嘅咁呢一幅圖咧就有好多組呢啲三角形嘅呢一組睇睇呢一組啦，呢度黃色呢度，咁你見到呢度有兩個三角形咯咁你見到佢哋個 base 就係 DE 同 EF 啦，即係2比3嗰個比例咁佢哋個 height 係一樣嘅如果你唔清楚或者你唔肯定咧，你可以試下自己畫翻嗰個高度出嚟嘅咁你就喺 C 嗰點畫翻條垂直線落去咯。
呢條紅色虛線咧就係代表呢兩個三角形嘅高度啊，咁即係佢哋個高度一樣啊，咁即係符合咗我哋頭先所講啦嚇，個 base 係唔一樣嚇，咁而個 height 係一樣嚇，即係 same height 嗰個情況咯嚇。咁既然 same height 咧，咁佢哋個 area 個比例咧就會跟翻 base 嘅比例啦嚇。咁呢度咧我哋就用一啲記號啦，我哋用2K 同3K 咧代表佢哋嘅 area 嘅，OK？ 咁你見到紅色字嗰啲咧就係代表 area 啦，2K 同 3K 嚇。嗱，咁我哋繼續去揾喎，我哋繼續去揾呢啲三角形，主動去留意。嗱，咁頭先嗰對我拆咗佢先啦。好，跟住呢一度又有另外一組嘅，呢度有另外一組，又係同樣情況嘅三角形啦嚇。咁又係啦，佢哋個 height 係一樣嘅。咁佢哋個 base 嘅 ratio 咧就係 AE 同埋 EC 啦，即係1:3咯，係嘛？咁所以你見到 ADE 嗰個三角形嘅 area 咧，就應該係 DEC 個三角形嘅1/3啊。咁用翻 K 去寫咧，我哋就會咁樣寫，我哋會寫2K over 3啊。嗱，咁再 repeat 多次啦嚇，呢一度係2K 嚇，所以呢一度咧係1/3，即係2K over 3。咁但係你見到呢度有分數咯，分數就唔係好方便啦，係嘛？咁不如咁啦，我哋將呢度所有嘅 area 咧全部乘大3倍啦。OK， 咁即係2K over 3咧就會變咗2K啦，冇咗個分母啦嚇。呢一個 2K 咧就會乘3啦，變咗6K 啦。總之全部乘3啦呢個 3K 原本係 3K 咧，咁啊變咗9K 咯。咁啊唔需要處理嗰啲分數咧，咁啊輕鬆好多啦。嗱咁好啦，仲有最後一對啦，唔知你睇唔睇到啦？最後一對嘅三角形就係呢一對啊呢度黃色呢度咁你見到啦，佢哋個 base 其實都係一樣 ，AD 同 DB 個 base 係1:1噶嘛，係嘛？個 height 都一樣喎個 height 就係綠色呢條虛線啦，係嘛？咁 base 係一樣 ，height 係一樣咁即係 area 都一樣咁你睇翻area 咧上高嗰部分咧就總共係呢度 2K 加 6K 即係 8K 啦，係嘛？咁即係下低嗰三角形咧都係 8K 啦。咁你見到我用呢啲記號咧就有個好處，就一目了然全部都係用晒 K 去代表。好啦，咁而家我哋可以回應個題目啦喎CEF 個 area 你見到係9K 啦，咁而BCED 嗰個 area 咧就即係 6K 同埋 8K 啦，加埋一齊啦，咁即係總共 14K 咯14K。好，咁個比例啦題目要求個比例咧就即係 9K 比 14K，K 就弱咗啦，即係9比14。咁提翻個重點啦，個技巧就係係啦 mark 翻資料喺幅圖度呢個係基本習慣。第二就係用 K 去代表嗰啲 area 嘅。咁另外啦，主動留意頭先我所講嗰啲三角形啦即係個 base 唔一樣嘅，但係個 height 係一樣要主動去發現到呢啲三角形出嚟咁就會做到呢啲題目㗎啦。